早晨，今日係星期日嘅朝頭早。本身我哋諗住去遠啲嘅，但係因為有落雨嘅關係呢，所以我哋打算今日全日都係喺呢度行地下街。所以呢，就要拖個篋出嚟。點解要拖個篋出嚟啊？要買嘢，幫邊個買嘢？買好多嘢，爹哋媽咪全部出車一齊買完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去揾嘢食，食早餐先。對面嗰度就望到架新幹線啦，唔知係咪新幹線，不過我覺得應該係咯。OK， 我哋買咗呢個早餐食，因為驚揾唔到嘢食，所以買住啲嘢食先。跟住仲有一袋飯團啦，同埋炸雞。食完炸雞呢，就食辣嘅飯團。今日又食炸雞塊，呢個咩味嚟㗎？酸酸地嘅檸檬啊！檸檬啊，原味嘅應該。原味咯。原來我哋今早呢，諗住去高島屋呢，原來高島屋係要排隊入嘅，我哋而家又跟大隊排隊入去先。今朝早嚟高島屋係幫朋友睇耳環嘅，點知呢，我就自己買咗2個袋啦，買咗好多蝦餅啦，同埋買咗好多頸鏈。係啊。shopping 嘅。我哋而家退完稅啦，買咗 LV 啦。包包啦，買咗好多蝦餅啦，同埋好多食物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要翻上樓先啦，淨係去咗高島屋啫。因為落雨嘅關係呢，咁我哋就嚟咗呢個 ESCA 地下街。跟住呢，其實呢度係我哋酒店一出嚟呢，就有個位落去。落到去地下街呢，全部都係賣衫啦。跟住又見到有扭蛋機啦，我哋行咗一陣之後呢，就揾咗間西餐食嘅，好地道嘅日式西餐，牛扒意粉，好抵嘅。佢有張紙圍住咗呢，咁就唔會彈到自己。跟住個牛扒餐呢，係可以加飯嘅。加唔知幾蚊就可以要碟咖喱飯或者白飯，咁所以佢就加咗個咖喱飯，好大碟。我而家影俾大家睇呢，呢度呢就係 JR Tower 好多嘢食，跟住落返去地下街，我哋就一路繼續行過去榮地下街。我哋其實想行去個地鐵站嗰度，但係行去地鐵站途中已經好多嘢睇。呢度已經係榮嘅，應該係啦，去到榮地下街，又有好多扭蛋啦，跟住見到有比卡超嘅布袋扭俾皮衣，好想扭到呢2個，不過中咗嗰個都幾靚，睇下呢個咩先，原來係散紙包嚟嘅。再搞多一個先。個散紙包都幾靚，兩邊都唔同。呢個似係布袋仔喎，有顏色嘅喎，粉紅色。係啊，真係粉紅色嗰隻嗰個布袋，大啲嘅。跟住又想繼續睇，發覺睇下有咩好嘢先。
啲扭蛋機全部都好平。喂，有個油桶喎，而家喺度扭蛋扭緊個油桶，睇下今次中咗啲乜嘢先。哇，白色嘅，第一次中白色嗰個油桶啊！想中紅色嗰個，又再扭多個。我哋終於喺松板屋嗰度揾到呢個本高沙屋，終於都買到啦，任務完成。因為落雨呢，我哋行咗出去之後呢，見到好多人入嚟呢個商場，所以我哋都入嚟呢個商場睇下係咩嚟嘅。咁呢個商場都有好多層嘅，個樣同其他商場唔同嘅。一路跟住上去5樓，原來可以直通過去3月百貨公司，所以我哋就上咗去啦。大家睇下出邊幾大雨，所以行入嚟商場，過商場行呢係最方便嘅。跟住出返嚟呢，見到有呢個豆沙餅，我哋即刻買咗一個嚟試下，真係好好食嘅，因為即刻整好熱。即刻試一啖先，真係好好食喎！哇！跟住一路繼續行過去，哇！見到星奶咖啡啊，冇乜人排隊喎，我哋即刻企喺度等位先。其實冇乜人，裏邊係有位，但係都等咗成15分鐘先畀我哋入，因為佢哋執台嘅動作實在太慢。即刻試咗星奶咖啡、熱嘅水果茶。呢個平時我哋喺大阪食早餐都係食呢個嘅，今次呢一個 pancake 呢就係未試過嘅，但係都幾得意。紅豆 pancake。非常之豐富，影得好靚。其實都幾大個鋪位嘅，喺榮地下街裏邊嘅。跟住出返嚟之後呢，我哋下一個目標呢，就係想去嗰個綠洲21個飛碟嗰度。上網睇發覺原來根本唔需要行地面嘅，所以咁大雨嘅情況下呢，我哋就喺地底嗰度揾條路直通過去。一路行呢個榮嘅地下街呢，兩邊都好多鋪頭。因為我哋拖住個篋呢，所以就搭呢個電梯上去，但呢個電梯好得意。我終於嚟到呢個綠洲21啦！雖然係假期，但係其實喺名古屋都唔係好多人。一路行入去呢，你會發覺呢有好多凳喺度俾人坐嘅。原來啲日本人鍾意坐晒喺度攤頭。我哋而家未天黑嘅情況下影上去嗰個飛碟就係咁嘅樣嘅，因為落雨嘅關係，所以我哋就冇行到上去。你見唔見到好多凳呢？好多人坐喺度，原來係冇嘢做。有啲人坐喺度擺咗個 Chanel 手袋喺台面，跟住就喺度瞓覺。呢個有條路可以行上去睇嘅，不過
我哋費事擔遮行上去咧，都幾大雨。但係你喺地底其實係唔覺得有落雨嘅，因為佢係遮住晒。而家仲未天黑啦，所以未有燈。終於等到天黑啦！佢上邊呢個燈呢係會變色嘅。我哋喺另一個方向再睇下先。好大個飛碟！你下邊冇雨呢，就係因為佢呢個好似一個有瓦遮頭遮住晒。所以喺下邊嗰度有啲攤檔啊、表演啊都冇問題。見唔見到佢一路變緊色啊？佢不停喺度會變顏色。跟住我哋去咗裏邊有一間麵包鋪，全部都係貓，啲蛋糕啊同埋麵包都係貓嘅形狀，有曲奇餅都係貓嘅形狀。睇下全部都係。一嚿嚿嘅麵包嘅膠袋都係貓嘅。原來上邊係有個電視台嗰個塔啊！咁我哋而家返嚟 JR 站嗰度，原來後邊有迪士尼嘅喎，同埋有 Miffy， 仲有龍貓店。我哋嚟到嘅時候已經7:50，佢係3:00啊！原來佢直接喺我哋酒店落去後邊嗰個出口就係，我哋從來都冇留意到。迪士尼本身閂門嘅，但係呢，佢突然間俾人入去，我哋就跟住又入咗去啦。跟住之後呢，就去咗食世界之山手語先。其實呢間鋪頭呢喺我哋酒店後邊嘅，所以我一早 book 咗9:30。好舊式嘅，佢係成棟都係佢。呢個係土味同埋橙味乳酸飲品。呢個炒麵呢辣得好誇張。呢個有2種唔同味嘅胡椒味雞翼同埋普通味雞翼。我哋仲叫咗個韭菜炒蛋，每碟雞翼有5隻嘅，所以我哋叫咗2碟唔同味試下。